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間店咧，佢係位於呢個深圳嘅龍崗區嘅鳳凰城商業中心啦。嗱，就喺呢度。咁咧，佢呢個門口咧隔離路咧就有一間好靚嘅店，叫做星店啊。嗱，呢間星店咧就係茶餐廳嚟嘅，但係呢間茶餐廳咧佢非常之有 feel 啊！嗱，我而家嘅行緊過嚟嘅呢度呢，就係呢個鳳凰城商業中心。嗱，呢度都係一個商場嚟嘅。嗱，我要指嘅就係呢一個啦。呢一間店呢，係咪超有 feel 呢？但係你晚晚都估唔到啊！其實呢，佢係一間茶餐廳嚟㗎，超多人，而且佢呢間茶餐廳呢，勁大啊！嗱，等陣呢，我會帶大家入去睇下嘅。嗱，呢度呢就係佢入面啦，我等咗好耐呢，終於等到我啦。佢無論係外面外擺啦，好多人之外呢，佢入面呢人都係非常之多嘅，即係佢呢間店呢真係大到呢無法想像嘅。呢個茶餐廳，你睇到呢個檸檬茶幾大一杯㗎啦，而且呢，佢呢間店呢點解咁多人呢？佢除咗話味道呢係好受歡迎之外呢，佢嗰度呢啲食嘅呢都好似好大一份嘅，性價比係好高嘅。咁呢個裝修咧都非常之新潮啦，而且夠晒大啊！好啦，已經展示咗好多佢嘅環境啦，咁我而家要坐低點嘢食啦。呢一個呢係佢哋嘅焗豬扒飯啦。嗱，見到啦，佢呢個份量呢係唔錯嘅咖喱豬扒飯，跟住呢上面呢都鋪滿咗好多芝士嘅。嗱，我試咗啦，飯呢就比較乾少少咯，跟住呢個豬扒呢就腍咗啲，唔算話特別驚豔。我覺得就係普普通通嘅咖喱豬扒飯。好，我影張相，你幫我影張相，定係我嚟影？咁呢個呢，就係佢哋呢度嘅特色啊，避風塘乾炒牛河啦。嗱，上面呢一層呢，就係避風塘啦。嗱，睇到個色澤呢，就係好唔錯嘅，而且呢，我食完之後呢，我覺得個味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值得推薦。咁呢，如果中意食乾炒牛河嘅話呢，係可以試下嘅，味道唔錯。呢一個呢，佢哋呢就比較創新啦，就係一口西多士，咁上面呢就鋪咗呢個雪糕啦，咁呢，佢仲灑咗呢一個呢啲糖啊，就有少少以前我哋食嘅嗰種朱古力糖咁樣嘅呢嗰種味道啦。你話佢好好食呢，又唔係，但係佢真係有一種懷舊嘅味道。點咗呢一杯西瓜汁12蚊，11蚊咁大一杯呢個檸茶，仲有一杯10蚊雞嘅奶茶。不過奶茶就一般般啦，唔係特別好飲啦，唔算話難飲咯。總結咗呢，佢啲飲料呢就非常之麻麻啦，就最值得推薦嘅呢，就係佢呢個避風塘乾炒牛河，其他呢真係就咁咯。拜拜。